呢個有個龍眼去中和咗牛脷，好味。今日嚟到福田皇庭廣場呢間串燒店，俾我最大感覺就係一家大細，好多小朋友都嚟。雖然唔想影啲粟米俾大家睇，不過真係好鬼甜。我哋點完再點，跟住呢個值得介紹係和牛配咗荔枝，佢用荔枝嘅果酸去中和咗牛脷感，好好食。再要埋呢個就菠蘿去中和。酸味嘅水果配和牛真係好夾，咁多個配搭，阿女最中意去配呢個提子。食串燒最過癮就係揀自己唔同嘅嘢，慢慢一條條食。個魚豆腐好食喎，熱辣辣，入邊有啲超 Q 彈彈，魚豆腐好食。重點講下，我覺得呢個餐廳最好食就係呢個燒黃魚，我哋最後要咗2條，啱啱燒出嚟嘅燒黃魚，好似魚柳咁啊，越嗒越滋味。極速清晒成條魚，我有少少明點解呢間鋪頭咁多小朋友嚟，原來個味道真係幾適合一家大細。呢個係我哋第2條嘅燒黃魚，今次就擠啲青檸。內地串燒店真係好多選擇，食埋個冬菇真係好香啊！秋涼就係食烤串燒嘅時候，趁天氣好涼涼地，又可以嚟多一間串燒店食下嘢，喺皇庭廣場。希望大家鍾意我分享介紹，拜拜，入去食埋嘢先。